眼就眯埋。你拎過嚟啦。呢隻眼就眯嚇，呢隻細啲嗰啲係咪啲？係咪今日啊？今日都未整到。你見唔見？係咯。我喐手喐腳㗎嘛。做運動。佢哋翻嚟攞嘢。啲紅色佢睇下。咩紅色啊？唔睇啊，殘㗎。睇唔到顏色㗎，邊有黑白色㗎咋？喂。眼瞓，有瞓夠。每記都有㗎。瞓緊陣。人人都未事咧。都瞓緊有嘛？人有咪有啦嘛？係啊，我醫生講嘅。呢個嘢醫院㗎。好多醫院冇㗎，係啊。佢唔俾人搲面快啲咧。細蚊仔喊咩？打字嚟㗎。咁而家你去餵人奶？餵奶粉。即係一到時間，跟住你就走去餵奶粉咁樣樣。走入去餵咩？冷陣。我首先打俾連社科，幫佢睇下能足去知道人嘅面，第一日係咪？第一日眼開變本。好細個，其實都唔使買嗰啲咁大件嘅衫。我冇買啊，就買咗一件，買咗兩件咯。買咗一件袍咯，定係？佢話睇下 Abby 嗰個出嚟係幾大個先啦，咁樣樣。拉大。